今朝同房務員開會喎，你而家做緊啲乜嘢啊？檢查緊房間。咦？呢個唔係 guest office team 嘅工作嚟嘅咩？因為房務員清潔完房間之後咧，咁我哋都要負責再檢查一次，確保房間嘅清潔同埋整齊，放下一個客人入住。咦？其實清潔抽油煙機係咪好困難㗎？咁清潔抽油煙機就有一定嘅困難，因為我哋呢度嘅客人多數都係以煮食為主嘅。咁我哋咧就清潔抽油煙機嘅時間咧，就要拆咗呢個扇葉啦，同埋呢個膠兜啦，跟住去浸洗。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後邊有個油兜啦，油兜都係要浸洗。浸洗完之後咧，就抹翻乾淨，就安翻晒上去。咁我哋就完成㗎啦。請問清潔浴室方面有咩特別嘅地方㗎？咁其實我哋浴室裏邊咧就有唔同地方要清潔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分咗幾種唔同嘅顏色嘅布，避免咗交叉感染。咁不如我簡單示範一次俾你睇。好，我而家示範下噴濕塊鏡，就抹一次俾你睇。咁我哋抹完之後咧，再打斜望一望。其實仲有少少水印嘅喎，咁我哋咧就要再抹多次啦。咁就完成啦。哦，原來係咁，辛苦晒你哋啦。至於清潔梳化同埋床褥嘅話，有冇啲咩 tips 俾大家？其實我哋有呢部機嘅，可以清潔床褥同埋梳化。咁因為咧佢有高溫消毒殺菌嘅功效嘅，咁我不如示範一次俾你睇。咁我哋其實咧就消菌殺菌消毒啦，咁我哋就要慢慢逐下咁樣。而家見到部機咧就有啲蒸氣噴咗出嚟嘅，其實就已經幫咗嗰張梳化咧就殺菌消毒緊。咁我哋當然啦，要慢慢做啦，呢個動作就唔能夠好快咁樣做。咁就已經乾淨晒㗎啦。至於清潔床褥方面，咁我哋都係一樣用呢部機去慢慢逐行咁樣去清潔啦。之後我哋連呢度側邊呢個床褥邊都要做埋嘅。咁我哋已經完成㗎啦，咁我哋完成之後就唔可以即時鋪翻張床，因為張床仲有少少蒸汽嘅濕度嘅，咁等佢乾咗之後，我哋先鋪翻張床。咁我哋會定期清潔床褥同埋梳化嘅。原來係咁，辛苦晒你哋啦。咁我哋都唔阻住你做嘢先，拜拜。拜拜。